新大嶼山巴士，你今日食乜嘢啊？就當然我喜歡食烏冬。下大嶼山巴士你又食烏冬？你已經連續15天都食烏冬啊？唔係嘅話，你係點樣堅持連續呢多日食烏冬嘅？我都唔知道啊，我只係知道，我好鍾意食烏冬，嘻嘻。哈哈，你哋食午餐？係呀，睇我午餐係食咩嘢啊？當蘿蔔糕。點啊俾你哋睇更好食呢？唔係嘅話，你之前農曆新年還食唔夠。喂，你哋3個睇下我嘅長春美食啦。當蒸雞豆腐飯。哇，你蒸雞豆腐飯好似好好食添。係呀，我哋長春佢係美食之鄉。做乜嘢你哋前面東涌巴士的餐堂會咁多嘢食？龍運巴士你食咩啊？我有泰式中國雲吞麵。我想食你雲吞啊！我買咗外賣啦，得返俾你食我雲吞。你食唔食？我要食啦。啊，你咁多人食我雲吞，你就冇啦。你哋食乜嘢？我哋食你雲吞啫。一人一粒啱啱好。哇，好好食啊，好好味啊！你哋有冇搞錯啊？得返面叫我食我雲吞。對唔住啊，對唔住啊，星期日帶你自助餐好唔好啦？係呀係呀，我哋去呢個站食自助餐好唔好啊？聽嗰個呢個自助餐有龍蝦食。咦係咁㗎，我攞少數啊。星期日。哇，呢度啲自助餐真係好正啊！哇，呢度真係冇得彈。哇，好食啊！太好正啊！你哋去自助餐？柯城巴機場快線，你都喺度啊？係呀，唔好傷心，開開心心笑笑。冇錯啊，唔好啦。